OK，到我哋嘅日本去日本嘅岸輝團已經係任務完成咗7日6晚，OK，去拍嗰啲富士山。所以如果你哋有睇到我哋嘅 video 嘅，你哋諗住愛夢想成真嘅，喺富士山嗰度攞一個角度位最靚嘅咧，10月未有一團 ，OK。到依家我哋喺呢度 farewell 咗，所以其實我哋嘅 Kita Tour and Travel 啊，每一個月都有出國舉辦，為我哋拜哥服務嘅，喺去沙巴啊、中國啊好多國家嘅，每一個月都有嘅，所以你哋敬請留意。所以今日我哋喺呢度 farewell 咗。OK， 呢個就係我哋嘅 Richard， 係咯 ，enjoy 我哋出去大哥，好爽啊！好爽係咪？值得係咪？值得啊！點樣值得？食就值得啦，啲岸輝值得。韓幣啊，唔好講食啦，食唔使講啦，日本嘅一定好食嘅啊！最緊要我哋韓幣，我哋係拜哥，韓幣真係你哋冇嚟啊！真係後悔後悔啊！一定可以嚟啊！跟住唔同嘅體會，跟住我哋去嗰啲路線啊，全部係日本文化拜哥嗰啲路線嚟嘅。所以如果係講你普通去日本啊，坐跟旅行車去啊，係去唔到嘅啲地方啱冇。OK， 呢個Greg 啊，新手嚟嘅，新手學到好多嘢啊！呢樣呃人嘅，因為我哋嘅日本嘅隊長啊 Wes 係咪？佢係一個好專業嘅 off-road 拜哥嚟嘅，所以佢好多技巧已經傳授咗俾佢啊！我呢個學 off-road 教啊，揾佢學。佢係新手，係啱係新手。佢去咗日本翻嚟啊，變開啊，差唔多等於人哋嘅1年半嘅高手啊！哇！啱聽冇？多謝。學到咩講嚟聽下？多謝你哋嘅。你學到咩講嚟聽下？好多，日日都有。我知道一樣嘢啫，就係你對鞋濕晒，好似我以前咁啊，成日攞起晒鞋。好嘅體驗，第一日就濕啦。啊，呢個就係我哋喺Malaysia你好，大家創辦人，即係講去開荒牛啊，結得到啊去開荒牛，為我哋拜哥嘅夢想實現。所以每一個月頭都有嘅，啱冇？我哋盡量每一個月都做一段。啊，盡量每個月。所以你下個月打算去邊度？下個月我哋做一個穆勒噶嘛，就係將我哋嘅尋寶遊戲喺馬來西亞。係好嘅。6月應該而家 plan 緊去沙巴，跟住年尾咧有雲南啦，有日本梗係啦，呢兩個地方有。OK 啊，你哋冇擔心個價錢貴或者平，你哋可以有得選擇。啱先我叫我教到整到最價錢啊！因為今日我哋去日本體驗咗啊，我哋會改善好多嘢嘅，因為始終我哋都係去日本係開荒牛嘅。下一次如果你哋跟我哋去咧，更加 enjoy， 更加開心啊！我同你講，啱啱好嘢食，因為我哋知道咗嘛，日本最平嘅咧就係賽依個帽嘛，啱冇？你哋可以去嗰度考慮，所以我哋會安排你哋團購嘅，啱冇？啱。第一日去團購先，買晒裝備先至去岸輝，靚喎！我都買咗裝備呢位，佢都買好多啊！OK， 嚟我哋呢度講，影張，拜拜。 OK 啊，我哋講咩？ 1、2、3啊！我哋講敬請留意日本團任務完成，拜拜。OK 啊，拜拜。 1、2、3，敬請留意日本團任務完成，拜拜。OK， 下次見，拜拜啊。OK 啊，下次見。OK 啊。今日呢度係第5日，所以我哋愛去一個咩湖啊？係你睇，我哋啊，你睇下呢條路。都日本係好多山好多彎路嘅，都我哋特登就係揀呢啲咁嘅路去岸輝嘅。唔止係我哋，係日本拜哥都一樣啫嘛。我哋都見到好多拜哥喺呢度落嘅，因為有得壓彎。呢度上山有可能會睇到一個水壩啦，有可能啊。